但係呢個字我都覺得形容得幾好，就係擁埋佢。你唔能夠咧，即係話行企企，咁人哋實孭你位㗎嘛，孭完你位就將嗰個攻擊衝搶籃板意思一冇咧，咁你真係好難做個內線球員。咁如果你成日都哇靚啊！呢個波要斬。做乜唔開心嘅？有啲風吹啫嘛。好啦，夠啦，已經夠啦。應該需要朋友。笑阿妹。咁你打陣地出嚟，佢一邊嬲，佢腰佢嚟嚟追，笑妹。笑阿妹。好搞笑嘅，夠你影咁耐。佢就笑啊！笑。一直搞笑啊！笑。醒醒醒，醒醒醒。好啦，夠啦，妹妹。